基因突變咧未必係件壞事嚟㗎喎，佢可以對我哋身體冇影響啦，甚至係有好處嘅。咁點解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啲 codon 係 degenerate，意思就係咧，譬如你嘅 codon 嘅 sequence 係 CCU 啦，咁我基因突變咗做 CCC、CCA、CCG 咁樣，其實你 code for 嘅 amino acid 都係一樣。咁意思咧就係你嘅 amino acid 咧唔會因為 mutation 而有改變啦，咁你產生出嚟嘅 protein 咧同原本嘅都一模一樣，咁所以對你嚟講係冇影響㗎喎。第二咧就係 mutation 可能發生喺 intron 度 ，intron 咧係一啲 non-coding 嘅 sequence， 意思就係咧其實你喺translation 之前咧我就已經拎走咗呢一段嘅 sequence 㗎啦。而棗紅色呢一啲咧就係我製造 protein 嘅 sequence。咁如果我嘅 mutation 係喺我拎走咗呢一段嘅 sequence 入邊，其實對於我製造蛋白質嚟講咧係冇影響嘅，得唔得？咁第三咧就係、譬如我哋有 dominant 嘅allele 啦，有 recessive 嘅 allele 啦，咁 recessive 就係隱性啦。如果我嘅 mutation 係喺隱性嘅基因度，然而我又亦都會有一個顯性嘅基因嘅時候，呢個顯性嘅基因係會蓋過咗我呢一個基因突變嘅情況嘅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又係冇影響㗎喎。